睇有幾高啊？佢一把刀嚟，其實係有咁喂，佢散晒爛啦個包已經，其實佢係一隻手咁高。好誇張，等陣先啦。我覺得我要將佢分開嚟食，食咗呢一層高難度啊！咩味啊？咖味咖啡嘅。一次過擺唔到啊！好，我而家食咗第一層我食3層，佢食2層。 ，OK，我哋睇下食唔食得晒。因為真係喐唔到啊！佢。好。